Hello，同大仙有緣嘅網友，你哋好。大仙靈籤堂嘅目標係弘揚大仙嘅靈驗，有求必應，警惡除奸。有時要問係免費嘅，絕不收費。想人生順境，事事亨通，就要敬拜大仙啦。咁啊，話說，咁啊，褪下，本來應該端午節到左右嘅即係呢個送暖行動啊，咁改下，改到7月2號。咁啊，早排聽見就話，哇9日內會落大雨啊，都驚驚地嘅，唔通又要鏟咁啊？哇，好在大仙嘅指示，因為7月2號咧又係大仙指示話好啊，呢日做送暖行動啦咁。咦今日哇7月2號星期四，哇大仙嘅指示啊，果然係好靈驗噃。天朗氣清，哇出猛太陽冇落大雨噃。即係熱啲就總好過落大雨啦，因為落大雨咧咁又要改期啦，係咪先？哇咁藍啦，例牌又係啦，大受歡迎啦，因為係佢負責做呢個送暖派福袋俾啲哥哥姐姐噶嘛。咁啲哥哥姐姐咧咁遞下佢張樂悠卡，哇就可以攞到咧一袋呢個禮品啦。咁裏邊乜嘢有啦，乜嘢都有啦，包羅萬有啦。總之即係心意啦，就係咧呢個善心安養服務社，同埋呢個大仙靈籤堂嘅一啲即係送暖行動啦。咁希望啲哥哥姐姐收到呢啲禮物啦，食咗啦，身體健康啦，總之好身好運樣樣都好行得走得食得瞓得，非常之健康活潑可愛。咁咧哇咁哩哩啦啦咁派完38份啦。哇你唔好睇38份，哇數目少係嘛？我哋得2丁㗎啫嘛，係咪先？我哋又唔希望搞到太大啦，因為人多咧就即係我都怕啲爹爹咁樣。咁總之我負責搞掂晒咁藍係熟手嘅，熟手送暖行動嘅義工嚟嘅。咁佢就負責派啦，我就負責搞啦。咁38份啦。琴日漏夜咁整好晒 pack 好晒，咁啱啱好推晒落樓下就搞掂晒啦。咁做完任務啦，梗係要嘆翻杯茶食翻個包啦，係咪先？幾大就幾大啦，係嘛？咁咧就去呢個今日咧就唔去對面商場嗰間啦。今日就去翻出邊啦。呢個百好名宴啦，因為上次食過都 OK 嘅百好名宴咁享用一個豐富午餐啦。跟住咧又去旺角東度拎嘢啦，跟住我又去粉嶺嗰度咧呢個香港街市500分就換包餅乾啦。呢換咗餅乾第日我就俾埋藍去啦，因為我搞完呢2次 pack 嘢又剩又要放到成屋嘢咧，我都怕地啦。唔係話唔做繼續做，不過咧就唔咁一袋2袋啦，我盡量派啲咧係即係譬如係超市券鴻福堂嘅現金券嗰啲啦，即係券輕可啲啦。咁同埋咧諗住下一次咧我就已經出咗咧喺 Marketplace 咧出咗呢個信息噶啦，就係話咧喺呢個黃大仙寶誕10月3號星期六啦，下晝4點鐘喺旺角東站就會派送一啲鴻福堂嘅產品啦，因為佢直情喺旺角東站做拎，咁唔使我哋定嚟定去啦嘛，係咪？咁當日咧預計有啲乜嘢咧應該就有睇下先嗰個無糖豆奶啦，有機栗子啦。呢個雞髀啦，鮑汁雞髀啦，另外仲有一樣係乜東東雞扒包啦，咁起碼座底有4樣嘢嘅座底4樣嘢啦咁物輕情意重啦咁希望即係想領取呢啲賀黃大仙寶誕嘅鴻福堂食品嘅哥哥姐姐咁你哋可以當日呢個10月3號星期四呢個去到旺角東站出邊鴻福堂嗰度附近我哋會
到嗰日喺嗰度啦，咁啊嗰度有瓦遮頭啊，落雨都唔使驚啦。咁啊就希望唔落雨啦嚇，因為都係問過黃大仙簽咧，話當日黃大仙寶誕咧嚇，就贈送呢啲物品派發呢啲物品俾啲哥哥姐姐享用。咁咧都係好嘅，因為兩支簽都係好嘅，即係喺旺角東派又係好嘅。當日10月3號星期六喺黃大仙寶誕嗰日派，亦都係好嘅。咁啊希望到時見到你哋啦，係咪？嗱，咁我哋睇下相片啦。哇，嗱，阿楠楠啊，係啊，啲哥哥姐姐啦，圍住佢啊，哇，揼揼轉啊，係嘛？圍住，好多人啦，行過咁個個都，乜嘢啊？哦，原來派禮物啊，禮物包係嘛？咁啊，總之出示呢個樂悠卡就有噶啦，係嘛？樂悠卡，因為我哋係呢啲長者福利嚟噶嘛，係咪？咁啊，楠楠嗱，今次揾翻條 banner 啦，條 banner 喺呢個拼多多度整嘅，我先以為係啲薄身膠嚟嘅，原來係啲絹布嚟嘅喎，細細地一條，今次揾得翻出嚟咁啊，都掛下啦，影翻張相啦嚇，呢個長者福利啦，由呢個善心安養服務社同埋大仙靈籤堂咧，就有啲少少嘅心意致意啦咁啊，楠楠咧就係呢個熟手義工係咪？咁啊。完成任務，哇！去嘆茶啦，食下點心啦，哇！乜嘢點心都有啦，包羅萬有楠楠至愛哇！呢個什麼雞呢個鴨掌翼係嘛？鴨掌翼佢叫我食我唔食我驚甩咗棚假牙出嚟，講笑啫，因為你通常都係好彈性、好韌咁樣噶嘛，咁我啲牙咧。嗱，啲人話我啲牙靚，但係我啲牙咧，即係咬菜都好似冇乜力咁樣嘅。咁啊呢咁煙煙韌韌嘅嘢，留翻俾楠楠享用啦。咁啊有呢個什麼大蝦會意麵係嘛？好似係啦，都幾好味道嘅喎。食都食唔晒又食又拎啦。呢啲咩韭菜餃咁啊，什麼粉果係嘛？蝦餃啦，係咪？蝦餃例牌有啦，今日冇嗌燒賣喎，呢碟係雞啦。仲有呢個鯪魚球，楠楠話個鯪魚球都幾好食㗎喎，咁啊，咁啊，總之咧，呢個今日7月2號啦，咁啊呢個任務哇圓滿完成，咁啊唔該晒楠楠啦。